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又到咗今日第一倉嘅時間啦。咁都隔咗幾日啦，又不過即係長期咳啦，唔知點解。咁跟住而家係正回報嘅，咁而家係去到93.幾% 啦。咁再推埋個倉啦，咁啊再減持都應該都冇噶啦，差唔多都佢都彈唔起啦，應該都20幾號啦。咁其實應該平晒嗰啲倉去噶啦，開始。咁呢個就冇辦法啦，而家咁跌落嚟，咁啊50幾咁樣咯。咁睇埋今日呢兩日先，即係睇埋呢兩日，睇下可唔可以打翻上去先。如果打翻上去就算啦，打唔翻上去就呢度止蝕咯。咁就呢度止蝕。啊，喂，做咩咁樣嘅？OK，通常咧喺呢啲位咧就會硬一硬，跟住落翻轉。我睇下佢打唔打翻上去先，打唔翻上由佢咯，輸100蚊。咁鎖定呢個今個月都 OK 啦，94%啦，今個月。唔太擔心啊，因為我自己又我覺得 OK 啊。而家呢啲 performance 咧，每月會打，即係每個月50%都收貨噶啦。咁樣因為一年好可觀噶啦，如果複利率嚟講，我而家整咗咧多4個指標嘅，咁就 free 喺trading view 度嘅，大家可以咧隨意即係隨意去揾咯，呢個名啦，OK，咁跟住就係呢個名啦。咁佢有講解點樣用噶啦，咁呢啲係免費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就即係用咯，冇乜所謂啦。即係個名就叫做即係 Super Trader 嘛。咁大家可以 keep 住用咯。咁會教埋你點樣搞啦。咁又其實好簡單嘅，熊市、牛市咁樣啊。之前阻力咯，倫敦美國嗰個 Mac 咯，咁同埋可以有得教嘅，佢仲可以有得教顏色嘅，咁你哋自己教教咯，係啊，支持阻力咯，價量咯，突破咯，咁呢個恐爆咪突破咯。又可以大家可以隨便用啊，免費嘅。咁另外跟進下咯，暫時都仲係好少人啊，我唔知點樣做引流，我唔知點樣搞啊。咁唯有即係可能密啲開 post 咯，密啲開 IG 又好，密啲開呢個 YouTube 又好咯。冇辦法，我都唔係好識點樣搞到大家知。咁可能遲啲咧，我哋會同 TradingView 搞埋課程嘅。咁到時候大家又可以再睇咯。咁啊，今日揾啲嘢睇下咯。呢個啦，打破嗰個結構啊，周線圖。咁而家再睇下佢可唔可以 test 翻呢啲位置啊？係啊，test 翻呢啲位置，其實就向上買咯。
係啊，下個月咯，今個月就暫時唔好諗住咯。如果喺 AUD、USD 呢啲位，咁啊再睇過。同埋有時候點解我話我指標好好用咧？你呢啲位咧，即係如果佢掂一掂佢有反彈呢個0.2咧，咁你就可以即係望下邊呢個位啊。係其實通常呢啲位彈啊，或者呢位掂啊，佢哋係負2到2啊嘛。咁而家呢個位冇咯。咩呢個嘅 Multi Edge Framework 嘅香港人，我特登寫中文嘅，咁啊而家睇跌咯，咁啊個量縮咯，啊價量開始縮萎縮啊，自己寫噶，全部都 VCP detector 突破啊嘛，回踩咯，唔使你畫線噶啦，全部幫你畫晒噶。Micro Dashboard 係咩嚟咧？就係資金流向邊個板塊，資金流向邊個資產咁樣，咁方便大家做 hedging 嘅，即係做對沖嘅。咁而家唔需要嘅，佢哋暫時。咁啊呢個債息咯，2厘咁樣，10厘係幾多啊？佢哋而家係行緊啲咩 trend 啊？即係佢哋要資產分佈，我100萬，咁我30萬又買債券，55萬買美股，10萬蚊買黃金啊，5蚊擺 cash 咁樣咯。呢啲成個系統嚟啊。咁我遲啲都會出埋個課程噶啦，咁大家睇下有冇興趣咯。咁如果你有興趣嘅，咪跟我炒咯，咪去MKL5 嗰度啦，我條 link 有噶啦。就好似而家呢個咁，係咪先？每句1倍，差唔多90幾%咁 OK 啦。我哋都唔需要講廢話，大部分都唔使聽日解釋啦。我課程度會慢慢再講解釋噶，遲啲。咁但係而家大家冇呢啲嘅，咁我都費事搞咁多，因為冇人聽啊嘛。即係你得20幾個人 subscribe 咁暫時，咁就好難真係講咁多嘢嘅。我試緊啲片咧，即係坦白講，啲人睇下啲人多唔多人咧，跟住追翻啲片嚟睇咯。係啊，即係贏就贏咗噶啦。你睇下，雖然係模擬倉，但係我自己就算做真倉複製嗰個MT5 啊嗰啲咧，全部都仲係正數噶嘛。咁大家咪可以做 copy trader 咯，即係可以 copy 咯。同埋今個月睇下仲有啲，即係其實個概念非常之簡單嘅。咁如果呢啲時勢，咁你咪等咯，等佢開陽燭啊，下個月係嘛？下個月開陽燭，咁你咪咩咯？你咪切入咯。而家仲係呢啲位噶嘛？睇下下個月會唔會喺呢度咯？係咪？如果佢下個月喺呢個位，咁你咪買上咯，係咪先？3點啦。佢可能跌到落呢個位，跟住一號又開始慢慢上嚟咯，都唔出奇啊！最緊要大家知道幾時買啫嘛。白銀今日今個月收落嚟都幾危險啊！喺呢個位嘅震盪，所以都唔好使搏反彈住。你睇下下個月行啲咩 trend 先，即係行緊啲乜嘢先。而家24號啦，大家保險啲咁鎖定個利潤咁樣咯，係嘛？佢即係跌輸落嚟，咪輸100蚊美金咯。咁都九啊，差唔多係咪先？都成90% 啦，一個月係咪啊？開咗一個月啫嘛。即係即係我自己覺得我唔想太貪心，因為遲下你打大咗，譬如你打大10倍嘅，咁你到時候10萬美金有幾十萬啊，到時買美股咯，到時我教大家炒股票咯，咁啊易啲咯。同埋如果大家有咩合作嘅，可以歡迎大家合作咯。因為我可能唔知係咪呢行識朋友少啊，所以咧冇乜人想同我合作咁樣嘅好似。都冇噶啦。如果大家想買嗰啲咧，你話俾我知，我喺留言我咪
傾下咁點樣切入啊，喺邊個位咯。有時好難嘅，有時我每日做咧，啲人都唔好睇我嘅，我發覺。即係大家中意睇啲人哋賺錢嗰啲 post，即係模擬交易咁樣就，你知啦，我哋呢啲做 trader 嘅攞模擬交易好，即係都冇乜所謂噶嘛。其實我冇乜壓力嘅，因為講真，即係冇乜人 follow 啊嘛，即係驚錯咁咪錯咗咯，係咪？我壓力反而係少啲嘅。你話唔係啊？即係有啲即係可能啊，另外隔幾個 channel 嗰啲，哇！你一講錯咧，勁多頭盔戴噶嘛，我啊唔驚嘅。咁如果大家都有啲咩問題啊，歡迎留言啦，下次再講啊！我真係 cut 死啊！而家呢2個禮拜，我唔知點解，我都要可能要做下 body check 咁樣，咁即係咪中咗招咁啊？係咁 cut。好啦，有咩事大家再喺個 YouTube 度留言啦，唔該晒，拜拜。